Hello， 大家好，我係聽醒媽咪 Crystal 啊。首先呢，喺龍年恭祝大家呢龍馬精神，今年呢可以賺個盆滿缽滿，咁呢就可以快啲儲夠彈藥移民去你心儀嘅國家啊嘛。咁移咗民之後，當然要使錢啦。咁如果係一啲普遍嘅熱門嘅移民城市呢，好多地方呢都可以開設到一啲離岸戶口啊。咁但係奧地利就比較特別啦，奧地利始終唔係一個即係好熱門嘅一個移民國家。咁我移民嚟呢度之前咧，都有問過好多銀行咧，其實有冇佢哋嘅分行啦，可唔可以開設一個離岸戶口？咁就冇㗎喎。咁所以咧嚟到呢邊咧，只能夠自己喺度開一個戶口，跟住咧就用海外匯款嘅方法咧，將香港嘅錢咧就匯過嚟呢邊用啦。咁我今日咧都想同你哋分享下我自己嘅經驗啦。咁我自己就用過3間銀行啦，分別就係恒生啦、Citibank 啦同埋渣打嘅。咁我會講下佢哋嘅收費啊，同埋佢嘅即係匯款個速度啊，咁俾大家去即係考慮下。咁首先咧，我就想分享下另一個途徑啦。咁其實我本身咧成日都會用一個即係外幣轉換嘅 Apps 啦，佢就係Wise。咁其實佢咧就唔係一間銀行嚟嘅，但係咧佢嗰個轉換嘅速度咧就真係好快。即係我今日 send 個指令轉錢啦，咁基本上咧同日我就收到嗰筆嘅即係歐羅噶啦。咁如果係內地嘅朋友咧，都可以用佢嗰個即係姊妹公司啦，應該就叫做熊貓速匯啊。咁其實佢哋嗰個操作啊，同埋個收費咧都好類似嘅。咁呢啲外幣轉換機構主要都係直接由港幣啦，跟住換到歐羅直接傳過嚟嘅。咁我覺得佢好用咧，就係首先講頭先就係好快啦，即日就去攞到。另外咧就係佢嗰個收費咧好透明啊，可能入個指示嗰時候咧未匯錢，佢已經話咗俾你聽啊，其實呢一筆嘅匯款咧，佢會收你幾多嘅費用啦。咁好似我自己平時咧就會每一次會匯大概3000歐過嚟啦，咁大概即係25000蚊港幣咁樣。咁佢每一筆嘅收費咧大概就係140蚊港幣左右。咁佢咧喺你每換匯款之前就會話俾你聽，今次匯款嗰個兌換率係幾多啊，同埋收費幾多，咁你就可以再決定係咪真係做呢筆匯款咯。咁啊同日就收到咯，所以我覺得係好快好方便咯。咁但係用呢個 Wise 咧，佢有一個唔好處就係佢其實係都睇你匯幾多錢嘅。佢用嘅收費咧，其實個收費佢根據你匯嘅錢高低而決定啦。如果你好多錢，佢收你嘅錢咧係會多啲嘅。咁但係如果普通嘅銀行咧，通常咧都係會係一筆一筆過嘅，即係唔理你匯幾多錢，佢收你嘅價錢咧其實都一樣嘅。咁同埋去用 Wise 嘅話咧，我哋主要都係立即係由港幣轉去歐羅啊嘛。咁但有時我哋唔係想咁樣噶嘛，我哋有時咧係見到啊，譬如個兌換率好好啊，我哋想買定即喺度，咁到期時再一筆過咧就再匯過嚟嘅。咁喺呢啲時候咧，咁我哋就要用翻即係我哋嘅銀行啦。咁我自己就有恒生銀行啦、Citibank 啦，同埋呢個渣打嘅。咁我哋可以比較下。其實我之前喺香港咧都有問過其他嘅銀行噶，例如 DBS 啊，同埋匯豐，但佢本身話俾我聽個手續費咧已經係超誇張，所以咧我係冇喺佢度開戶口咯，因為我覺得其實一定好貴咯。咁而恒生咧就係我本身一直用開嘅。咁呢間咧我覺得係最差嘅。咁首先點解咧？佢就係個收費咧好高啊。咁本身咧佢嗰個每一筆嘅外匯咧，佢自己本身嘅銀行咧就要收65蚊港幣啦。但係匯出去嘅時候咧，個收嗰間銀行咧都會收費嘅，或者中間咧可能會經過一啲第三方嘅銀行啊，或者機構啊，佢哋都會收費嘅。而呢一筆嘅收費咧，好多時咧都係唔知道嘅，因為其實會係 depends on 其實佢哋用咗邊啲嘅即係中介啊，或者係嗰一間你收款嘅銀行去收嘅款項係幾多啊咁樣。咁通常咧就唔知嘅，要當你匯咗嗰筆錢之後咧，你先至可以知道其實佢會收你幾多錢啦。咁其實我自己咧就好耐冇用恒生啦，因為之前咧佢嘅收費好高，佢匯過嚟自己已經要收65蚊港幣啦。但係呢邊咧我收到嘅時候咧係再要減我25歐咯。同埋恒生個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唔能夠選擇將所有嘅收費咧都係俾嗰個人
去付款啊。因為點解呢個好重要呢？咁其實如果兩邊嘅收款人都係自己，咁冇所謂啦，邊邊付款都一樣啦。咁但係其實我申請過嚟奧地利嘅時候呢，每個月呢其實係要匯啲錢去交租啦，同埋匯啲錢過去俾呢個保險㗎。咁我呢就冇呢個選項嘛，即係唔可以所有嘅錢都我自己俾啊嘛。咁我匯到嘅時候呢，收款嗰個人呢其實係收少咗嘅，咁我就變咗好尷尬咯。我係過咗幾個月之後呢，律師就揾翻我呢，話我俾少咗錢咯。但係當其時我先發現啊，原來佢個收費都幾高㗎喎。咁同埋呢，我係唔知道其實收款嗰個人收咗幾多錢。咁個業主當然就冇問題啦，可以溝通翻大概佢少咗幾多。咁但係我哋同個保險公司個咧就冇乜咁嘅溝通啊，咁所以我只能夠咧每次再略匯翻多啲，咁希望佢哋就唔會覺得我俾少咗錢，因為如果唔係咧，佢 cut 咗我份保險咧，我根本就會係即係申請唔成功啦，就變咗好麻煩啊。咁嚟到奧地利之後咧，我就用緊一間德國嘅網上銀行啦，就叫 N26啊。咁恒生匯過嚟咧，其實佢就要收我25歐咯，我覺得係好多錢咯。如果比起 Wise 嚟講，係咪？咁所以我就後尾咧都好少用啦。咁同埋佢要嘅時間好長啊，差唔多要成5日咯，即係誇張，好誇張。咁後尾咧我就用咗渣打啦，同埋 Citibank 嘅。咁我覺得渣打都幾好嘅。首先佢就唔會有嗰個問題啦。雖然你都係唔知，你都係要俾咗嗰筆錢匯咗款啦，你先至知道其實即係 total 嘅收費幾多。但係你可以選項就係你嗰啲收費全部都係俾錢嗰個人去俾咯，咁就唔會收錢嗰人突然之間覺得啊，點解啲錢收到嘅時候就少咗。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其實幾重要嘅。如果你係匯款係去付款啊，即係俾你嘅保險啊，或者係俾你屋租啊，咁你要確定收款嗰個人係收足先得噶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重要嘅。咁而佢嘅收費咧其實都唔高㗎喎。咁但係佢咧有陣時會變㗎，因為我覺得係可能渣打咧佢有陣時匯款佢用嗰個第三方幫你處理呢筆匯款，佢會轉變咯。咁所以其實佢會大概係每筆會係50幾蚊港幣至到100幾蚊、150蚊港幣呢一個即係range 中間啊。咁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咁你話如果同 Wise 去比，咁其實收費係差唔多。咁但係咧 Wise 佢如果你即係匯多啲，佢收多啲噶嘛。咁但係渣打呢啲即係嘅普通嘅銀行、傳統銀行咧，佢就唔係嘅，斷筆計嘅。所以如果你話我想一次過匯好多錢，匯多啲嘅錢，咁就呢個收費就變咗低咗咯。咁樣，咁佢每筆嘅匯款咧個時間咧都唔係好長噶，大概係2至3日度咧，咁就收到啲錢噶啦。咁我覺得最好嘅咧就係 Citibank 啊。咁 Citibank 咧佢就佢嘅匯款，咁佢自己嗰間銀行咧 Citibank 咧係唔會收費嘅，零收費嘅。咁就再睇下你嗰間收款嘅銀行會唔會收你錢啦。咁我好好彩喎，我自己用緊嗰間咧 N26咧，佢就唔收錢嘅喎。咁所以咧我而家匯款咧就係會用 Citibank 啦。咁所以喺移民之前，我建議大家都可以開多幾間即係唔同嘅銀行啦。咁到其時嚟到奧地利咧，咁睇下你選擇邊一間銀行啦。咁到其時匯款你就可以知道每一間都可以試下，咁揾翻你自己個最着數嗰間去做匯款咯。咁其實除咗嗰個收嘅收費之外咧，咁其實匯率咧都係要考慮噶嘛。每一間銀行嘅匯率都會差少少啊。咁所以喺唔同嘅銀行咧開多幾個 account，咁你揾一間即係匯率比較優惠啲噶啦，喺嗰度就匯翻你嘅歐羅啦。咁其實如果你話跟住我再喺第二間去做你真係嘅海外匯款，咁你咪將嗰筆嘅歐羅轉過去咯。咁喺香港你去轉呢筆嘅歐羅呢，通常都係唔收費嘅。希望你覺得我嘅資料有用啦。如果想知道點解我移民嚟到奧地利呢，可以睇翻呢套片㗎。我哋下次見啦，拜拜。